好啦，今日係我哋行程唔知幾多日，咁我亦都由阿根廷翻到嚟智利呢邊啦。咁但係呢，琴日我發燒，究竟係咪亞馬遜帶落嚟嘅登革熱呢？我到而家都唔知。不過應該唔係，因為我已經退燒。但係呢，你仲會 feel 到少少暈暈地，因為食得太多西藥就係咁噶啦，即係個人會好虛啦，行兩步路都好喘啦，即係好似我依家咁啦。咁但係翻到嚟智利呢邊呢，其實就係要去我之前講嘅，我成個旅程第二期待嘅嘢，就係呢個全世界最靚嘅行山路徑 Torres del Paine。不過我唔係好明點解我行山都要帶咁大個背囊，即係其實我已經係 book 咗啲 lodge 啊，嘢食全部佢提供啊。咁依家嘅時間係6:09嘅啫，天都係好光嘅。咁我而家要行去個巴士站 Torres del Paine 我嚟。呢度個巴士站係好 modern， 同 Paris 嗰個好唔同。呢度就係智利，成個南美洲物價最貴嘅地方，即係食餐飯都要180蚊，黐線。咁而家時間咧係6:09，其實所有人而家喺度咧都係去緊我哋同一個目的地，就係 Torres del Paine， 即係我前面呢一個咩？咁我會進行一個為期4日嘅 hiking， 諗起都辛苦。我發現我個電腦同埋個 hard drive 咧擺咗喺個 luggage cabin 嗰度，但係呢條路咧架車好窄，我唔知啲 footage 會冇晒，加入啲嘅。Can I take my bag？ 冇錯，冇事，旅程繼續。係啦，依家落咗車咧，唔知要做啲乜嘢。理應我應該係搭架 ferry 去到我住嗰個 lodge 嗰度嘅。咁但係咧，而家得一個牌喺度啦，然後個牌咧又寫得唔清楚喎，即係佢有個時間表，但我又唔係好睇得明個時間表講乜嘢。Paine Grande。Do you know when the ferry coming? Should be back soon. Left about a. So you're waiting for it, right? We're not. We're actually going to. Oh, I see. Laguna. 終於問到啦！最後問咗巴士司機，原來11點鐘個 ferry 先會喺嗰度出發，但係依家10點鐘喎，成個鐘喺度做咩？得個廁所。嗱，依個就係嗰個 ferry station 啦。咁其實而家就有成個鐘頭都唔知做乜好。嗱，咁既然冇嘢做，我就再解釋一下究竟呢一個地方係一個咩地方。嗱，呢一個就係傳說中話靚絕全世界嘅行山路徑。咁其實佢有2條路線嘅，一個叫做 O track， 一個叫 W track， 因為佢哋嘅路線好似一個英文字母。咁我今次咧只會行 W track 嘅啫，其實佢只會 spend 你4至5日嘅時間，你就會行晒成個 W track 啦。咁但係咧，你唔好以為你想行就行得到，因為入邊嘅住宿咧只有得2間公司會提供嘅啫，一間 F 字頭，一間 V 字頭，而係非常之難。不過1個月之前我上網 search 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得翻呢一個時間有位。咁其實我係冇得再變㗎啦，因為我之後有一樣嘢係令到我成個旅程框死咗喺度，所以我只可以得呢個時候嚟呢度，亦都解釋得到點解我要由智利去阿根廷，再由阿根廷翻智利，之後其實我會翻去加拉忽地再去下一個地方㗎。咁冇辦法啦，因為呢度真係好難 book， 同埋係價值不菲嘅，即係我其實住3晚咧，使我5000蚊港紙嘅。嗱，如果你想平啲咧，你可以 book camping， 但係 camping 我聽人講係要至少3個月至6個月之前你要 book， 咁所以係黐線嘅。咁但係住 lodge 都有好處嘅，即係你所有瞓覺嘅嘢啦，所有煮食嘅嘢你係唔使帶嘅，佢全部會提供俾你嘅。咁我話要帶器材，咁就梗係住 lodge 啦，係咪先？雖然使我5000蚊港紙真係好乸多。成條路線你可以由西邊開始行，或者東邊開始行。咁但係呢，最著名嗰個景點就喺東邊嗰邊嘅，即係我個人覺得啦，好嘢梗係留喺最後㗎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會擺佢喺最後，我就由西邊開始行起啦。但係我聽人講話，好似東邊行起會易行啲，因為多啲落斜咁樣嘅。
噶嘛。我已經解釋完啦，即係而家個時間都係10:07一端，仲有50分鐘，唉，唔知做乜好。咩料？生日個閘，但係入邊有幫人影相嘅，即係隔船嚟咗，但係又唔俾人入去，但係又幫人影相。我要入去啊，係咪先 friend 底就可以入去？觀黑勾結，救命！真係11點先上得船，即係佢哋真係準時，不過唔知係好事定壞事。所有背囊擺晒出嚟。睇下呢度發生咩事？係一個背囊山，證明咗船係有好多人。但係我個背囊俾人埋藏咗喺個底部，即係我嗰個 hard drive 啦、電腦啦，全部俾人擲住咗。果然係最後。喂，好掂。啲水好藍喎，Gracias。Ciao。終於到落船啦嘅，好大風啊呢度，但係啲水好藍啊，好興奮啊！好似前面呢度就已經係嗰個 lounge 啦，依家即刻入去擺低行李，我哋就即刻出發去 hiking， 正啊！好興奮啊，好靚啊，好藍啊啲水 ，camping 嗰邊，launch 呢邊。Reservation? Tuesday 8:30 for dinner and 8 o'clock for the breakfast. Thank you. 間房就係咁，一眼睇晒，2張碌架床。但係最諷刺嘅係咩呢？你望住人哋喺出邊 camping 喎，誒睇唔到。出邊就係 camping area， 唔錯啊，唔錯啊！嚟到深山都可以住到呢啲咁嘅嘢，即係其實同我平時住 hostel 差唔多，幾好。嗱，開始行山啦！呢度係好大風嘅，呢個就係成個伯內國家公園嘅圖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度，今日個目的地喺呢度，需時3個半小時，我再要來回啊！唔知可唔可以喺度做到 kayaking 啊？如果做到咧就正。呢個山，我喺 Natalis 嘅住宿嗰度租咗支個行山棍，進行一個並不專業嘅專業行山團出發。即係雖然而家個樣咧係揩地，咁但係咧呢度係得10幾度，你又冇理由唔笠頂帽，好乸凍。佢話好彩我租咗一支行山棍，因為我有一隻手要拎相機，如果唔係咧就兼顧唔到2樣嘢。啊，呢度空氣好清新。我開始有少少後悔自己做呢個 L 行山團，我而家行咗10分鐘左右啦，冇人同我講嘢，有啲悶。但係你又冇得上網啦，冇得聽歌啦，淨係可以望住條路行啦，仲要行2個幾鐘、3個鐘啦，都未計回程喎。所以即係呢條路咧就比我行火灘嗰條路易行得多。咁但係當你覺得悶嘅時候咧，係比呢條山路難行更加難受㗎。同埋呢度好大風，係咁打嚟我塊面，我諗今晚應該爆裂塊面。而家除咗對住個鏡頭講嘢之外咧，講得最多嗰隻字就係柯南，即係你見到個人過嚟咧，你只可以講柯南。我諗講呢個數量應該多過晒我成個 trip 講柯南呢隻字。不過唯一一隻字可以慰藉下你個心靈，因為你真係好悶。所以咧，前面係人哋嘅，又可以講柯南啦，係啦。咁樣心靈又得以慰藉啦。正啊！第一個地方呢度啲水冇咁藍，啲深藍，佢搞到我口渴，飲啖水先，順便除鬼入邊嗰件 fleece， 有啲熱。哇！有人同我傾偈啊，唔使再講柯南啦。繼續好似係呢條路，應該係啦，即係一條路嘅啫。繼續，輕便得多啊，冇一件 fleece。
有冇人拎住咁大個相機都會咁樣跑嘅咧？即係我唔小心跣一跣手部相機就會咔嚓咁樣，係咪都好興奮啊？我比預定時間行快咗1個鐘頭，哇！所以行快啲，繼續行。等我，好彩唔係部相機啫，2個半鐘頭，下一個地方。其實係真係幾靚嘅，因為咧呢度你可以見到1年4季唔同嘅景色啦。例如呢度有草啦，即係夏天啦。咁但係上面嗰度你又見到雪山喎，然後呢度你又見到枯木喎，跟住同埋呢度咧就有少少花喺呢度喎。所以咧，其實你喺呢度會行少少，你就會見到春夏秋冬唔同嘅季節喺度變化緊。都係絕景係真係絕景，即係你行喺度咧心曠神怡。我而家行咗1個鐘，我仲係好 happy。闖唔冒險，卡拉，哇！有個冰川啊！2隻顏色，3隻顏色，黐線！ Oh my God! With you by my side, if you're in, meet me here. 黐線㗎，即係前面有冰川，冰川湖同埋後面有個綠色嘅山咧，呢度就唔係南美洲嘅瑞士。哇，真係好靚！即係行山就係咁啊！當你見到一個靚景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忘記晒頭先所行所有艱苦嘅路，你就會繼續向前行，繼續去揾下一個靚嘅地方。呢個亦都係行山嘅樂趣。蒲公英唔得嘅，哦，吹完之後冇氣候，仲有少少頭暈添。我絕對相信呢個牌整嚟鼓勵我嘅。原來我已經行晒最崎嶇嘅路啦，都2 km 啫。你知唔知我呢一刻諗緊啲咩嘢？我係諗緊今晚嗰餐晚餐係咪自助餐？我好乸肚餓啊！即係我買咗2桶曲奇。今日第1日，我要 hike 4日啊嘛，我已經食咗1桶，我而家諗緊嚟緊嗰幾日點算啊！好啦，如果佢係嗰啲咩碟頭飯咧，我真係孖叉㗎，你唔好俾嗰啲咩 grill chicken 嗰啲古巴餸我唔想食啊！我要自助餐，好肚餓啊！突然間又嚟咗一片花海，傻的嗎？仲有5分鐘啦！喺我眼前係第2個冰川，呢個叫做 Glacier Grey。呢個冰川咧就冇之前嗰個 Morilla Glacier 咁震撼啦，因為佢就比較平啲，同埋冇20層樓咁高。咁但係佢啲冰跌咗落嚟咧，你係見到前面有一塊塊冰喺個冰河湖上面嘅。其實我係應該要喺度 stay 1日㗎，但係唔知點解我冇諗過要咁辛苦自己喺度來回3個半鐘加3個半鐘，即係7個鐘頭。因為你由呢度行過1個鐘頭左右咧，係有條吊橋係可以望晒成個冰川，即係成個冰川你踩喺腳底下邊嘅。就冇揾張相擺喺度先。我本身係諗住喺度做kayaking，但我唔知道架船原來係11點先出發啦，咁所以嚟到呢度已經即係依家已經3、4點啦，就做唔到啦，又去唔到條吊橋啦，即係我只可以喺度坐喺度望住個冰川咯。啊，點解我唔留多1日喺度啊？算，驚險萬分啊！啱啱我撞翻頭先喺一開頭見到嗰個人，因為我冇煲1晚喺度嘛，跟住佢同我講話。即係你要行翻去啊？跟住我話係啦，跟住同我講話呢個 trail close at 4 o'clock 喎，跟住我睇個鐘啊，嗰陣係4點09分，跟住佢就叫我跑啦，跟住我9秒9跑到翻嚟頭先個入口嗰度咧，嗰個真係寫住4點鐘要閂門。不過其實我諗冇人 check， 即係我唔知佢閂門嘅意思係咩啦。其實佢依家9點先日落喎，但係就係4點鐘就閂門，但係我而家就3個半小時我先可以翻到去，咁所以理得佢3、4、21，因為我可以翻去先有得住啊嘛。我如果喺度，我應該冇得住嘅，所以我點都衝咗入嚟啦。唔好意思，唔係淨係得我㗎，後邊有2個人都係越過咗4點呢個關卡走出嚟。即係其實大家都唔知啦，有個 closure time。唉，就係個頭先跟住我後邊嘅咧係法國人。
然後佢哋一路跟住我尾，因為原來佢聽到嗰個人同我講話4點鐘閂門，咁所以我哋一路一齊行翻嚟。3個鐘頭啊，翻到嚟啦！不過前面有彩虹迎接我哋。彩虹。不過喺路途上咧，你真係唔係見到好多人行。咁我諗真係4點鐘呢條 trail 係會閂嘅。其實我覺得前面呢條瀝瀝嗰個 glacier 好難啊，其實正。再加埋條彩虹，消失咗啦，我哋翻到嚟啦。如我所願，今晚係有 buffet 食，正啊！有 chicken soup 啦 ，vegetable soup 啦，最緊要係有飯入。Thank you。我下去啦。我餓咗成日啊！佢係喺加拉巴地個燒街，我哋又見。即係咧，依家肚餓係乜嘢狗屎垃圾你都要食㗎啦。雖則其實我覺得係幾好食。好滿足。After 呢個22公里，我終於有嘢食，好滿足，好滿足。我又見到佢哋。復活節咁嘅荷蘭人啊！即係呢個世界咧，超級豬細。我喺 El Galapate 撞翻個日本人，呢度撞翻個巴西人、荷蘭人同埋個 German guy， 黐線平呢個就係 solo travel 好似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亦都去到呢度啦，因為我實在太攰啦。咁聽日繼續，聽日好似仲要行得長過今日22 km， 聽日唔知，好似要行9個鐘頭。我開始有少少懷疑我呢個決定嚟呢度行4日3午有啲錯。聽日繼續啦，拜拜。睇下出邊啲人受盡風吹雨打，但係我就喺入邊逍遙快活。其實真係好大風，但係佢哋俾得平好多㗎嘛。Yay! We made it! Yay! Oh, it's really hard at the end. Oh my god! 大概有50公里，4日嘅時間，我終於都到咗巴內塔 Patagonia。